每一位車主都想改善一樣嘢，就係要安裝呢套 Kony 嘅 Special Active 自動調校軟硬避震，就可以改善啦。好，而家就同車主出去試車。咁呢一部呢，就係 Tesla 嘅 Model Y 裝咗 Kony 嘅 Special Active。我問一問車主，感覺上而家裝咗之後個感覺點樣呢？好舒服啊！舒服。咁個震盪嗰啲感覺呢？正常咯，正常咯，係啊，但係都舒適。舒適嘅，即係好翻，即係冇咁突啦，應該咁講。冇錯。好啊，我一陣間試下轉彎嗰個感覺啦。好，我哋試下呢個彎啦，睇下轉彎嗰個傾側度。個操控點樣咧？轉彎定啦，好定嘅。係啊，有路感都 keep 到嘅。keep 到路感係。咁做比以前會唔會好咗？轉彎穩定㗎，係啊，穩定咗嘅，有改善㗎。OK， 明白。提高行車舒適同埋入彎嘅操控感，就係呢兩樣效果，每一位車主都想去升級嘅。實現你需要嘅效果，歡迎 WhatsApp 俾我哋63409933。